喂，大家好啊，我係阿明啊。嗱，大家都知咧，我啊10幾歲上深圳啦，咁啊年少輕狂過啦，咁啊有過唔少咧立立亂嘅往事吓。經過咧第一段所謂嘅國內嘅初戀啊，咁啊之後啊吓，即係所謂嘅國內初戀啦吓，仍然咧係血氣方剛嘅廿零歲吓。而時間咧去到大約2011年啦，咁啊又嚟一次啦，咁啊叫做咧比較記憶深嘅一段。因為呢段經歷咧，就令到我呢個本土嘅香港人咧，就更加認識好多國內女生嘅嗰啲婚戀嘅態度啊。其實哪怕係依家啦，咁多年嚟咧，香港人咧都充斥住喺呢個羅湖嘅各大骨場啦嚇，咁啊特別係近口岸啊嚇、關口啊呢啲地方嚇。嗱，當時廿零歲嘅嚇，都遊走喺各個大大小小嘅骨場啊、按摩場所啊、水會啊嚇。咁當然啦，其實呢啲咁嘅場所咧，經常咧新開一間又執一間嚇，執完咧又有新嘅開出嚟，連裡面咧打工嘅人員啊、咁啊技師啊，都係咧流失率同埋流動性極大嘅。基本咧就係幾個老細拎住咧100幾十個咁樣嚟開一間大嘅出嚟，咁開完咧又做呢個優惠啊，又大酬賓活動去吸客啊，又高價請人啊，然後咧人客咧水流柴留唔住，出邊咧同行咧又撚多又內卷啦，咁啊100幾十個咧蝕撚完咧就執鳩埋噶啦，咁揾人頂手咧，然後咧又有第二個老細咧去接手啊，又蝕過，咁啊周而復始咁嘅。當年咧喺春豐路啦，咁啊一間中型嘅骨場度揼骨，就識咗個湖南嘅骨妹啦。因為當時咧咁啊一星期咧上3次，咁啊去同一個場輪牌都輪到佢嘅，所以咧就留埋聯絡方法啦。咁啊佢哋咧又係要做 call 鐘先係有數要追嘅，每個月咧要追 call 鐘數嘅，否則咧係要扣錢嘅。可能咧，我又係對大陸咧我係又係一個咧，即係對大陸咧嗰時啦嚇，就乜都唔識嘅小白啦，嗰時係嚇。同埋咧，我一貫咧上大陸都唔中意咧一大班人嘅，咁啊擠咧我都係只會自己一個嘅啫啊。咁講嘢咧怕怕醜醜，咁見咧同佢咧又係啱傾嘅，咁啊投契啦。我咧就變咗咧次次咧上嚟都係同一間骨場揾同一個人啊，咁啊同一個技師啊。佢落嚟深圳冇幾耐啦，咁啊其實就1年幾嘅啫。佢落咗嚟深圳年幾到嘅啫嚇，同以前咧好多咧沉船嘅香港人一樣啦。當年入世未深嘅，就一開始咧上去咧揾佢咧都係包鐘傾偈咁啊，連續成晚嘅。咁啊，我咧之後咧揾得多啦，都覺得咧咁樣揾佢落去唔掂喎，大頭中錢咧都益晒間場咁撚戇鳩嘅喎。而當時咧佢就住喺骨場嘅宿舍嘅，咁我就話不如唔好住宿舍啦，咁啊出去咧揾個細房啊，揾個單位住啊咁樣啦嚇。咁結果咧就係咧租咗當時春豐路春豐萬街後邊咧有個單棟樓叫鑽石時代嘅。咁附近咧幾個盤咧，其實咧就最多骨妹租嚟住嘅，所以咧主打都係小戶嚇。呢個咧就同嗰個所謂嘅大陸初戀咧就唔同啦，因為咧佢咧就肯定唔係時間管理大師嚟嘅，咁啊唔會行呢個入股制嘅嚇，所以咧我咧可以咧租單位又有份咧去揸翻條鎖匙噶啦嚇，而我咧當時咧就通常咧星期日先上去嘅。但係相處落咗啦，問題咧就開始嚟啦。咁完全咧去退去咗咧佢服務行業嘅待客嘴臉啊。咁剩低嘅咧佢就係佢嘅真脾性啦。嗱，送電話送電腦，然後咧出親去咧消費咧都係唔平唔去嘅。去次超市咧買轉咧都埋單咧都揦埋咧過千蚊咁樣翻去嚇。拍拖半年後咧，佢係因為咧公司拖糧啊、走數啊，冇做落去啦嚇。但係咧，佢係一樣咧係大手大腳去消費嘅。呢樣咧本來都冇問題嘅，但係咧佢有幾個嘅閨蜜啊、前同事啊，咁咧成日咧聚埋一齊嘅，咁啊去飲酒啊、去玩啊。啲閨蜜咧個個咧都拖條仔出嚟嘅，咁佢哋嗰啲閨蜜之間啦，咁啊中意攀比，咁啊要威，咁啊報喜咧去吹牛去晒命嚇。幾個閨蜜嘅拖友啊，都係香港人嚟嘅，
仲要咧一睇咧就係知咧係拍散拖玩嘅，呃蝦條嗰啲嚟嘅。結果咧出得嚟多啦，佢咧就見得人哋條仔啊點樣玩得起，咁點樣表面豪爽，點樣吹牛，就喺度咧拎人哋咧就同我比較啦。咁啊對我咧就各種嫌棄嚇。咁啊，我收入啊被嫌棄，長相被嫌棄嚇，咁啊成撚日咧借頭借路咧又俾佢扮一棍嘅，咁啊又唔去玩啊，又話我古老石山啊唔識應酬啊，開工咧開到攰上嚟咧就想瞓啊，又話我喺屋企乜撚都唔做啊，咁啊好撚大男人啊，又話我咧呢啲咁嘅工作咧冇將來啊嚇，總之咧每次咧上去咧見佢啊就一句好話都唔會有嘅。絲毫咧感受唔到尊重嘅，甚至同佢出街咧，佢係咧連拖手都唔想嘅，表情咧仲好似咧好介意同我呢件咁嘅窮酸蛋散一齊咁嘅。當時咧我對呢段咁嘅霧水情緣咧就係認真嘅嚇，咁所以咧我就冇乜話計較呢啲嘢。但係咧，話題咧一同佢講到去未來咧，講結婚啊咁啊呢個話題咧，佢就成日提一句噶。喂，你連個窩都用普通話講啊，連個窩都沒有，還談結婚啊？咁啊，次次咧都係咧叫我咧，喂，試買一間樓啊，有錢買樓啊就即刻去，馬上去登記啊，咁樣講嚇，就係一副咧睇死你香港人咧唔會喺度買樓噶啦，咁啊甚至睇死我嗰時係冇錢咁嘅。以當年嘅背景嚟講啦，其實佢冇講錯嘅。如果圍繞一個生活圈子去講啦，咁啊買間樓咧係有賺冇蝕嘅嚇。咁啊嗰時啲樓咧都一路咧係慢慢起緊嘅。嗱，對大陸人嚟講啦，樓咧係一定升啦嚇，長遠咧一定係通脹咧，而最保值咧就一定係磚頭嘅。咁啊當然啦，依家咧已經唔係啦，好多人嘅觀點咧都已經係被徹底改變噶啦，因為咧土地財政係個個太多人韭菜啦。而就算咧啲樓咧升好啊跌好啊，確實咧中國人咧根深蒂固嘅思維係有土斯有財啦，咁啊有自己嘅地方先會有安心有歸屬感嘅。但係當然啦，一副咧擺明車馬咧去標榜價樓嘅講法啦，一副咧你有先代表你成功，你冇咧就乜撚嘢都唔係嘅呢個咁嘅態度啊！責任全在你身上啊，我乜都唔會理嘅咁嘅嘴臉啊！其實咧，就算咧係好多港男口中嘅港女啊，都未必會真係表現得咁露骨嘅，連大家一齊努力嘅意思都冇嚇。啲嘢咧就唔係雙向嘅，就真係唔係個個咧都係接受到嘅嚇。不過咧，自從佢講過呢句説話之後咧，我就默默記喺心上面啦。然後咧，我當下就覺得啦，咁啊大陸人成撚日睇到香港人咧對國內咧乜春嘢都唔識啊，你樓又唔識啊，文化又唔識啊，我一個香港人就要熟過晒你哋嚇，我要了解，我研究，去留意。咁啊，就係正正因為識咗佢之後啦，我啊先至去儲錢啦，買大陸樓啦，投資啦，然後咧就越嚟越熟韓，咁啊熟到咧賣翻俾佢哋嚇，喺大陸嘢嘅呢個文化領域裏邊咧就做翻佢哋生意嚇。同呢個湖南妹咧一齊過啊，總共咧就大約咧係1年左右啦。後期咧，我啊真係唔想咧再同一個咧話日日要嫌棄我呢樣啊，又唔滿意嗰樣啊，又唔滿足嘅中意咧拎我咧去同其他人去對比去攀比嘅女仔一齊啊！我亦都咧唔想咧阻人咧去釣金龜啊，所以咧我就主動咧去提咗分手啦嚇。不過同佢咧都算係和平分開嘅，都係可以係朋友嚇。分開之後咧，都約過出嚟咧，叫食過1-2次飯。有時咧微信咧都會互相問候下嚇，咁啊傾偈咧傾開翻嚇。佢之前嗰啲閨蜜啦嚇，狀態咧都係同佢一樣啊。當初咧吹嘅好容易咧去揾到嗰啲條件咁好嘅男友咧，全部都係咧玩2-3個月咧就會散嘅貨仔嚇。以前咧同佢一齊嘅時候咧，佢又同我講咧，佢係好憎落香港嘅。香港咧節奏咧太快太急啊，好唔舒服啊。咁啊，就算咧嫁香港咧，都唔會咧話落香港生活嘅啊。佢就唔稀罕，我好討厭喺香港生活嘅嚇。但係咧後來咧，大約咧2016年啊17年左右啦，我喺大陸咧炒緊樓嘅期間啦，咁啊同佢傾開偈啦。
佢就話咧，佢係揾咗另一個港男啦，咁啊結埋婚添嘅，已經咧生咗個仔啊，咁啊住緊喺香港北區啊，等緊拎單程證啊。咁啊到咁多年後嘅今時今日啦，過去嘅事其實都幾諷刺嘅。大陸女生本身咧出大城市發展，咁啊可以咧對男人咧有好多嘅遐想同埋諗法啦。咁啊女權雞湯嘅媒體咧頻道啊喺大陸亦都好多嘅吓。但係咧，其實咧，到佢哋真係去揾伴侶嘅時候咧，慢慢就知咧，按照佢哋本來嘅擇偶條件嘅要求咧，係好唔現實嘅。佢想我上進啊，識投資去買磚頭，到我真係去買嘅時候咧，其實個對象咧就早已經唔係佢。後來咧就因為咧啲樓咧搞到我啦一地雞毛啦，輸到撲街啊，成身數啦嚇。咁喺大陸咧發展唔到咧，都係要撲返落香港嘅。而咁唔中意香港嘅佢啦嚇，最終揾嘅都係最初佢最唔想要嘅嗰種香港人，佢都係留香港。咁大家都活成自己咧以前當初最不屑嘅狀態嚇，其實咧都係一個好嘅結局嚟嘅。咁好啦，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先，我哋下次再見，拜拜。